第三杯嘅時候啦。啱啱都起完身，而家都刷完牙，同埋洗完面啦。而家就起咗身啦，而家準備等多一陣呢，我就換埋衫，我就落去食早餐。好啦，好啦，嗱，我而家換好呢啲衫，同埋着翻呢件褲，好似尋日着嗰件，朝頭早着嗰件，所以尋日冇拍過，就咁樣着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我啱啱整理翻啲游水嘅嘢，而家跟住呢，差唔多10分鐘就落去啦，所以趕時間，冇乜時間去講。好啦，咁我帶你哋落去食早餐先啦，拜拜。啱啱食早餐，我而家就唞一陣先，再等繼續安排。而家我就等一陣先，然後我就再睇下個情況。如果有咩情況再出現多啲消息嘅話呢，我就提大家俾你哋睇。好，返房見啦。好啦，嗱，我而家返嚟酒店。嗱，而家知道呢個消息，話陣間10點鐘就做 gym 落去，所以今日就休息一下先，跟住就再落去做 gym 就得。好啦，咁我就轉頭再影啦。好啦，好，我轉頭帶你哋睇下練習室點啦。拜拜。我實在啱啱都做完 gym 翻嚟啦。頭先啱啱未俾你睇到嗰健身室，係因為都有隔離喺度睇住，所以我就暫時未影住。我而家都係用翻間房先。好啦，咁我轉頭大概12點半落去啦。好啦，我轉頭見啦。好啦，我到嚟嗱，做翻啲健身。我而家咧轉頭跟啲隊友去食嘢先，然後再等嘅通知出嚟，然後再帶佢哋另一個生活先啦。好，我餐廳見啦。好啦，我嗌咗啲嘢食。呢個通常係嗰啲乳酪大下同醬少啲。而家搞到飲奶係因為橙汁嗰度咧，因為啱啱斟橙汁嗰度都未夠，所以我就下咗個奶，但係個杯都難到都冇嘅。只要小心啲就得到。好啦，我食飯先，咁我食完飯再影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嗱，啱啱膊頭都有啲痛，所以我就好彩，我物理治療師同運動治療師都有幫助我醫翻好嘅，同埋做翻啲肌肉關節嘅動作嗰啲，但係都會得到大量。同埋今日啱啱頭先翻嚟酒店瞓覺，就聽完咗，而家就拉完筋咧，大概4點幾咧，我就差唔多5點咧就準備落去游水啦。好啦，我就4點幾就見啦。嗱，仲有我留幾盒啊，我飲咗佢先，因為唔好曬。然之後咧，我飲完我就再飲完咧，然後拉陣筋，拉完筋咧，聽完歌就準備執翻啲游水嘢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落咗嚟啦，而家咧我哋等啲消息，然後準備去游水啦。轉頭再帶你哋睇下啦。好，轉頭見啦，我哋咁多人睇住。而家到咗泳池啦，嗱，而家準備拖埋啲而家我就游噶啦，等教練安排先，然後我就轉頭就落水，就做嗰啲 program 啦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2000 years later。啱啱頭先游完水過嚟都唔係好辛苦咯，而家都係7點幾，啱啱大概5點半6點先游完。頭先啱啱7點幾
啱啱先翻到嚟呢度就順便唔使翻上酒店，而家食埋飯先啦。嗱，都夠啦，我就嗌多咗啦。好啦，再見。好啦，啱啱食完飯又沖涼翻嚟啦。但係咧，嗰啲嘢游水嘢都係我自己整，所以點解依家當房間就一個就係依家，所以咧而家就早少少瞓覺係原因，係因為我要投足精神同埋要保障自己嘅狀態良好，所以由今日開始我會早啲瞓覺同埋一定要瞓着，唔係嘅話就冇乜精神去做㗎啦。所以咧而家就喺房間依家休息下，我大約9點幾我就瞓覺，然後咧呢段片都拍得 OK 嘅，比尋日嗰啲，因為尋日同前日嗰啲太緊張啦，所以我就今日拍得都好幸福咯，係咯，咁好啦，咁我就聽日見啦，準備 Day 4啦，而家係 Day 3啦，好啦，signing off，同埋記得同埋咧，仲有一個問題要同你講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就得㗎啦。OK，signing off，peace。咁我哋聽日見啦。然後聽我聽日朝頭早話都要朝頭早游水咯，過咗抹眼就好啦。聽日見啦，拜拜。